各位觀眾，咁咧今日咧威哥會館，哇好開心啊！揾到一位咧，又係一個殿堂級嘅，即係動作指導咧，亦都係有做過導演嘅，又有監製啦，話好多崗位都做過。係邊位咧？就係咧阿 B 哥啊，陳會毅導演啊，又開揾到阿 B 哥嚟，係啦，因為真係啊，你都即係你係啦，好多故事我諗可以同我哋分享，因為有你又同阿李小龍先生又合作過啦，跟住有洪金寶大哥啦，跟住又殺安奇兵啊，跟住你自己又做導演，我好中意嘅一套就係《運財童子》，但係都要同你傾下嘅，咁樣就係，所以咧就睇嚟同你講講嘅。乜都傾下啦，係乜都傾下啦，係啦係啦。橫掂都係都認識咗咁耐啊。多謝多謝。係啦，咁就係啦，即想傾下其實。傾咩嘢？啊，就好似你細個咁，其實係咪真係你點樣去即係去突然間又去練武咧？即係去阿馬承志師傅。其實係咁樣嘅，我哋嗰個年代咧，即係六幾年七頭咧，嗰啲香港都窮啊嘛。我哋呢啲係條件拎出嚟嘅，咁個個都細路仔又多，你諗下我9個兄弟姊妹啊，咁點啊？書又唔中意讀，個朋友介紹之下咪，即係呢啲條件咧好近㗎，好 close 夠，即係唔係而家嘅條件。舊底嗰個條件咧係坐車入去都要差唔多2個鐘頭先入到去啫，一個山谷入邊，係嘛？咁就變咗好多都喺出邊學京劇嘅，就有于健師傅啦、粉菊花師傅啦咁樣，亦都有唐迪師傅，諸如此類就。朋友之外，大家都好細，大家最細嗰時同埋一齊幼稚園，咁啊就咁樣介紹咗，去咗馬師傅間學校。咁你其實係咪細個其實真係都話好好動啊？好其實都好鬼好百厭嗰啲。我都唔係屬於百厭嘅，我係比較靜啲嘅，我係屬於靜嘅。我睇嘢嘅，注意嗰啲事物多啲。咁學其實又馬師傅嗰邊，你哋又學點樣學咧？都係學一啲京劇嘅，係咪都係北派嗰啲？其實一樣嘅，其實間都一樣嗰個方面嚟嘅，即係個師傅都一樣嘅，間個極都係嗰幾個師傅嘅。啊，郭鴻斌師傅啊，張成師傅啊，咁啊當然于之賢師傅佢本身都係呢個行㗎啦。粉菊花師傅亦都係啦，咁佢本身都可以教，但係都要請人教，一個人教唔晒㗎嘛。咁啊〜就係咁樣咯，咁啊最主要就係學打關鬥啦，跟住又有啲人教唱京劇啦，要練聲啦，啊就係咁咯，都話都5、6年㗎。咁嗰度其實你哋你嗰陣時你嗰期係邊一班師兄弟啊？阿宗發大哥係咪都係你嗰期？多啦，佢係好後期，佢後期嘅，後期嘅多啦。我哋就少入電影呢行，即係我哋嗰啲兄弟好多完咗之後都你知，你喺個你學京劇喎，大佬，你嚟到香港地方，香港係講廣東話嘅，粵劇都差唔多冇人睇，你仲京劇邊有人睇㗎？咪剩翻最主要剩翻嗰班上海嘅落嚟嘅嗰啲沙廠嘅老闆，中意睇京劇，嗰啲有錢嘅，但係嗰啲佢中意睇，佢中意自己唱啊嘛，咁啊變咗佢哋嘅票友咯，佢哋即係咁樣咯。但係你嗰個市場好狹窄，所以我哋學完咗之後都生活都有問題嘅。咁好在咁我哋啲師傅都嗰陣時都出嚟拍武俠片啊嘛，即係拍當年嘅吳金泉嘅大醉俠啊，喺邵氏嗰時啲大醉俠啊，都好犀利噶嘛，鄭佩佩啊咁我哋啲師傅已經做武行噶啦嘛。咁我哋出嚟嗰時咪10零歲嗰時咪師傅咪跟啲師傅介紹下咪入咗呢行咯，跟阿韓英傑師傅。我哋最初都係我啊、林正英啊。我哥哥啊、陳龍啊，我哋呢3個跟韓師傅跟得最耐嘅。佢帶人最多帶一步，佢又唔帶㗎啦，好怪嘅呢個。因為韓師傅好怪嘅，能夠帶我嚟帶幾步已經好似係緣分嚟嘅，真係好係緣分嚟嘅。你諗下，我哋又跟佢俠女，即係吳金泉導演翻嚟香港，淨係拍俠女喺城門水塘都拍咗成半年，日日去個水塘嗰啲樹林嗰度拍，日日啊，冇太陽又唔拍，光唔啱又唔拍，
要求好高㗎。咁你嗰班係咪你又咪同翻阿吳盈財嗰啲吳全部有一齊係啦。梁小龍啊、李家鼎啊，係啦，全部有，因為嗰陣時差唔多都我哋好多都跟阿韓師傅㗎嘛。嗰陣時嗰啲冇行話冇2個3個㗎嘛。係啦。一開工20個係最少嘅，20個，20個人最少，即係都幾廿人㗎啦。即係要識揸刀嗰時啲做反應啊，要求好高㗎嘛。尤其是吳金泉導演，你揸把刀都揸嗰啲姿勢，好似個架咁，好似佢又中意京劇嘅，好中意睇京劇嘅，一拿把刀嘅，飛仔，你刀拿錯啦，過嚟一點。即係行家嚟嘅，即係佢都執得好細，執得好細㗎，好細，所以啲戲拍得真係好。係咯。咁你啱啱入行嗰陣，其實慣唔慣咧？其實點樣去即係去適應咧？即係電影行嗰樣嘢，其實你自己啱啱讀完出嚟，即係你喺跟完馬師傅之後，其實我哋好慣嘅，點解？咁我哋師傅就帶入去㗎啦。咁帶入去咧就撈咧，亦都曾經亦都係師傅嘅。都係即係，只不過係你一定要抵得諗，即係入邊啲全部係前輩嚟㗎。你啲新仔，即係我哋呢行好奇怪嘅，可能嗰個年代係師傅徒弟嘅，即係我哋好自動自覺嘅，就算冇教過我哋嘅，知道佢叫咩名嘅，都係我哋師傅嘅一輩嘅師兄弟嚟嘅，我哋都見到佢好恭恭敬敬、規規矩矩嘅，嗰個年代係呢套嘅，好奇怪嘅，即係你抵得諗咯，打完好辛苦呢一片場，嗰啲燈幾多萬啲邵氏打到入境入境嗰啲咁嘅太陽燈咁樣，跟住仲要打喎，乒鈴乓啷打場啊，打好長嗰時唔係打好短噶嘛，嗰時一打好長，條車鬼打幾日招噶嘛，真係打完咗之後嗰啲師傅都索氣噶嘛，咁我哋啊斟定杯水啊，啲師傅一出嚟就係即係恭恭敬敬，就嗰啲咁嘅尊師重道好咩咁樣出嚟咯。咁其實你又同阿于之元師傅同埋阿粉菊花師傅個班係咪都好熟？即係你同阿洪金寶大哥唔係一真係識於微時，即係好細個已經。其實我哋好細已經識㗎啦，就只不過係冇乜friend 啫嘛。咁啊，其實一出嚟就已經係全部都跟韓師傅，尤其是洪金寶。洪金寶即係可以叫做係韓師傅嘅師弟。因為韓嘅師傅都係叫于尊元師傅嘅，因為聽佢哋講應該都係㗎啦。韓師傅嘅太太係于尊元嘅契女嚟㗎嘛，就係咁樣㗎嘛。咁啊變咗都係嗰班都係叫于尊元都叫師傅，好細好細個圈子，都係嗰班人。鑽石山好多㗎嗰陣時，鑽石山佢好多人住喺嗰度啊，住嗰度，平㗎嘛都冇屋，一個鑽石山，一個九龍城後邊個何家園啊，荔枝園何家園啊，嗰陣時全部都係好多我哋呢一行啲人，一全部都住嗰度，係啊，好細嘅集，即係谷埋一齊。咁啊正英大哥咧都係嗰個年代，大家一齊㗎啦，係講緣分嘅，我好信緣分嘅。佢同我性格都好夾㗎，大家都係唔係點出現出聲嘅，就係咁樣。但係跟住就熟咗，就大家就即係要好熟，大家先至再先再冇嘢講就會明白一切，即係循序不斷中真係。咁去到邊度過埠都。嗰陣時我哋實係2個人一間房㗎嘛，你知咧過埠嗰啲做舞啲細舞師，你2個人間房咁樣，不論韓國佢嗰陣時去得最多㗎啦，台灣啦、泰國啦、韓國啦、印尼啊亦都有去，但係冇咁多。韓國、台灣、泰國係最多嘅，係咯，最多嘅韓國，因為嗰時韓國就。好多啲刀劍片咧，同交流公司合作㗎嘛，一合作咧就韓國嘅版權佢哋嗰邊攞，咁啊香港嘅版權咧或者亞洲嘅版權就嘉禾攞，咁啊韓國出一個男主角啊或者出個女主角啊咁樣，大家去合作咯，因為佢哋又想要嗰啲雪地啊或者一啲係咪即係嗰啲景啊，嗰啲景香港人好啦，係啦。
咁嗰陣時嗰啲咩宮好靚噶嘛，係咯，即係好似明朝啊、清朝啊嗰啲韓國嗰啲景係嗰啲景嚟噶嘛，實景嚟噶嘛。嗰陣時我哋北京上唔到噶嘛，嗰個年代。嗰陣時係啦。不過我又想問下，其實你係咪都算嘉禾嘅一啲即係開國功臣咧？即係你一開始就入去嘛？知道係啊，即係天龍八將啊嗰啲已經入去啦，係啦，係啦。即係應該咁講，嘉禾公司一開張，我哋就喺度啦。係算唔算係調過去咧？又唔算係邵氏嗰邊？唔係，因為我哋韓師傅過咗去嘛，韓師傅一過就拍晒羅維嘅戲噶啦嘛。係啦。咁啊，黃蜂嘅戲咧就係有陣時係俾大哥三毛拍。係。大哥三毛已經升指導啦嘛。大哥三毛做咗一部戲嘅副指導。係。第二部戲就已經升指導。聰明嘅呢個人係真係聰明到不得了。係。犀利，係咁你自己其實即係話都可以講下啦，即係好似即係初可能一啲即係刀劍片、天龍八將啊，即係刀不留人啊嗰啲，係咪？全部都嗰啲，對，全部都有份。全部有㗎啦。係啦，跟住後期就開始就係阿李小龍大哥啦。咁你係咪點樣後嚟咪其實呢個真係又係一個緣分嚟。你知我哋去泰國嗰陣時好神秘㗎。韓師傅打電話嚟，喂！下個禮拜去泰國啦，拍咩戲啊？唔知，唔知。咁我同正英同埋我大佬陳龍三個就飛啦，飛去泰國啦。就係初頭個導演咧就吳家湘嚟嘅，吳家湘導演嘅，拍咗大概10日到咧，唔知11日到咧，就吳導演就同我哋講啦，佢話我呢之後。回香港，趕去那個日本有新戲，下來呢連接下來就是羅威導演來拍，請咗我哋食咗一餐飯，就換咗導演啦。哦，咁突然，即係冇講，其實又唔知嘅，即係你哋都唔知嘅，係啦，突然間佢話。咁我哋就突然間就去到就係。哇！咁神秘嘅，就去咗白倉啦。我哋喺，因為我哋喺唔係曼谷拍噶嘛，我哋喺白倉拍噶嘛，唐山大兄。咁啊嗰陣時坐車都哇，我都忘記幾多個鐘頭，5個鐘頭要。好煩，係。要啊。嗰個年代，而家好快，而家都聽佢哋講啊，個零鐘頭到。咁就去到李小龍都未到。跟住一見李小龍，好奇怪佢，因為我哋。屬於跟佢噶嘛，佢好中意，即係個武打片嚟噶嘛。佢知道我哋係武行，咁啊捉咗我哋入佢間房啦，傾偈啦。咁啊，佢嘅性格都係好要人知道佢有幾本事嘅嗰類人嚟嘅。咁啊，正英係牙刷刷嘅，正英唔識聲。佢點樣叻轉睇都唔睇。佢好反應好快嘅。佢知道正英有少少唔相信。佢正英攞住個台頂住，又一腳踢到正英飛咗3張床後邊。即係初真係都唔信大家嘅，真係我哋跟住不打不相識咁差唔多。即係又唔係不打不相識，你正英唔講嘢噶嘛？即係你講嘢佢唔得聽到。咁佢冇反應嘅。即係冇反應。咁李小龍好聰明噶嘛？真係即係我哋俗啲嚟講，真係以前嚟講，即係屬於啲古惑仔嚟噶嘛？話頭醒尾嗰啲出嚟行，真係聰明到不得了嘅呢啲人。呢個李小龍，咁就緣分咯。一識咗佢之後，咁就黐住冇得走啦。係啊，即係好，即係多數都係差唔多揾你兩個，即係你同阿正英哥就係幫佢手，即係算唔算係父母子呢個字跟佢係咪？正係。算係㗎啦。即係已經同我哋講，後期我哋帶埋元華入嚟啦。係華哥。哇！後期元華睇佢個開心到不得了啊！哇！世界上邊有咁好嘅軍鬥王？龍爭虎鬥嗰陣時，係即係佢話得啦，但係我拍完龍爭虎鬥，我哋過美國打天下啦。咁佢已經簽低幾部戲，即係我哋呢3、4個，再加多
6個、7個，最主要就聽話嘅，唔聽話有本事都冇打過。不過我記得阿陳龍大哥即係你阿哥都有一齊去啊，係咧，就成日做啲精武門做啲日本仔啊，你3個咪黐咗佢都冇講咯，冇得走咯。一定係你3個。咁陳龍係乜戲都有份㗎啦。佢話我唔係答得好好喎，得啦，你夠高嘛，做反派得。你同阿正英哥有冇話點樣負責點樣幫佢邊一方面咧？其實我哋係負責度嘢嘅，就算1打1又好，1打2又好，1打5又好，成班都要度嘢㗎嘛。當然唐山大興嗰陣時就冇打 ending 嗰場同阿韓師傅打，我哋都喺佢嘅酒店嗰度私人隔咗幾招，即係個模式咁樣，然後去到現場咁再打，已經開始有個習慣嘅。佢好中意喺之前有個概念先，即係有個程序啊，打嘅程序啊，打你都有個程序噶嘛，係咯嚇，即係唔會去到先至諗，真係好，即係差唔多真係。即係去到當然你可以即係改招數，但係嗰個點樣賣牙，打到中間應該係。邊個傷啲？或者邊個應該有幾個大動作先？即係呢啲都係嗰個程序過程嚟噶嘛。咁其實嗰陣時真係好似初真係到唐山大興真係成功咗啦。咁李小龍嗰個主導係咪真係大啲？咁跟住你哋就真係會即係初其實佢哋同阿羅維導演係咪真係有啲嗌佢？其實李小龍呢啲人唔使話第一套嘅，第一套已經主導咗你啦。我頭先都講咗，佢呢個人係大哥嚟噶嘛，佢帶住你走噶嘛，係嘛？即係等於我哋唐山大興嗰陣時，開頭一開始最記得就係佢企喺度戇居居，嗰啲惡霸喺度蝦蝦霸霸，咁一推咗佢撞埋佢，成條鏈一揦。嗰條鏈係佢阿媽俾佢嘅，咁佢先開始打咁，佢肯打噶嘛。咁佢一衝出去個群打嗰陣時，咁啊我初頭我哋喺香港，韓師傅啊，我哋度啊，梗係度3、4招啊，3、4招。佢話韓師傅咁好冇？嗱，即係呢啲流落嚟嘅。應該一招一個。嗱，我哋試一試。我哋做埋正英啊，又再揾多幾個泰國嘅武行，我哋熟嗰啲啊，咁就佢就行一行個位啦。就點樣一拳啊？點樣一個 side kick 啊？點樣一個 turn kick 啊？即係咁。即係第一次打嗰個 shot 啦。咁啊，之後。韓師傅都要收聲啦，韓師傅打收聲啦，冇錯啦，得啦，好，韓師傅都聰明仔，咁啊啲佢即係你要講得贏佢，嗱佢有佢嘅道理喺度啊嗱，佢擠咗佢嗰個台嗰度啊，就首先話俾你知，佢係一個高手嚟㗎。對於呢啲流羅係唔需要格㗎。係，搞咁耐做咩？佢哋係咪即係佢啲？唔需要，係咁樣咯。咁你即係同韓師傅打唔同咯喎 ，ending 結局係咯，就有得夾咯，因為即係你高手嚟㗎嘛。係。嗱，佢好有道理喎，佢完全唔係，即係一個級數咁高，即係啲思維咁高嘅人，即係證明佢係好熟讀嗰個劇本，好了解嗰個戲劇，同埋真係我哋成日講係食呢行飯嘅。即係我覺得你係咪食呢行飯嘅？呢行出嚟就係嘅。有啲我見到好多喺訓練班又話讀咗8年啊9年啊，出嚟做戲一個咁樣。有啲出嚟做 model 嘅啲靚女冇讀過電影嘅。無端端出嚟咁好戲嘅，即係呢啲有天分。當然唔係個個啦，係有天分。之後咧啲武俠片咧都好中意揾一啲教頭啊嗰啲可能即係做主角嗰啲又咪真係有啲人爭，嗰啲又真係爭啲嘢，嗰啲就真係。後期就亂龍啦，香港你知香港係咩世界嚟嘅咧？香港係香港人都幾投機又好啊，即係
一得咗就繼續跟風咁。乜嘢得？嗯，就黑社會都抌錢埋嚟呢度拍戲啦，即係咁樣，係嘛？你話冇啊？真係有，但唔多。當然唔會多嘅。但係佢哋都俾足錢嘅，都話唔俾錢就唔得嘅。但係人哋唔想係食得行飯嘅人，唔想拍你啲唔正統嘅公司噶嘛，係嘛？點不知你尾期收唔收到？唔知驚噶嘛。即係嗰陣時都好多，因為嗰啲市場大啊嘛。除咗我頭先講嘅星馬泰、台灣、泰國之後，印尼之後，你知唔知李小龍之後，連非洲嗰啲市場都有啊？係聽過係啦，講過咩？喂，10,000零蚊美金咧，係咯，都7萬幾港紙㗎啦，咁多個埠，係咯，加加埋埋都十幾廿萬㗎大佬，我當廿零3個非洲個埠中意咧，係咯，都幾緊要㗎，歐洲咧，係咯，依家唔係咧，真係全部德國啊、英國係啦，德國啊、英國全部都受㗎嘛，喺個李小龍出咗嚟之後，即係以前李小龍未出嚟嗰陣時，嗰啲都唔得㗎嘛。咁馬龍過江嗰陣時，我哋喺韓國拍戲，佢就4圍咁樣揾我哋，佢走咗之後，洪金寶幫佢補我，係揾韓國揾個替身又唔似佢，但係你隔嗰啲手就已經係同茅英係爭好遠㗎啦。茅英咁本身到馬旦係打㗎嘛。